好。講下你畫咗啲乜嘢？畫咗一粒小手，講完啦。講完，有好多嘢喎你幅畫，我追住你啊！你唔講。先講，左邊小怪，右邊怪。有人話小朋友食煙怪，食緊都黐。你而家係食煙怪啊？所以未講完啦。所以就係阻住。同我捉住佢。嗱，俾我影下你幅畫先。哦，咁好啦，揸住啊，下次嘅。哦。好啦，仲有點解又有啲人喺度嘅？因為佢話，因為佢都未有食煙怪啊，小丑係食煙怪啊。咁點解頂帽係橙色嘅？嚇？點解佢又係星因為中意咯。菱形眼呢？點解佢着高踭鞋嘅？因為我中意佢話。半男半女。點解寫個變字嘅？變比。哦，咁點解有啲 spotlight 喺度嘅？咩 spotlight？有啲射燈啦。有啦。抄我嘅燈！你阿成有冇呢個廁所啊？